嗨，大家好，我哋又見面啦！你一見我哋又發，我又發，大家發，去幫你發，恭喜發財！記得認字去五路財神手攞美金啊！大陸嘅咧就攞呢個人民幣啦，我哋馬幣梗係揾美金啦。呢個咧，呢個包裹咧，福包咧係專科出俾你哋接財神。除咗年30晚接財神，年初一或者開年或者過冬節大過年，你都要用到去啊！8月15你都用去啊！一年到晚你都可以用去啊！因為咧財神包嚟講咧，好多人咧好注重。我喺2025年我賣好多，真係個最少都係差唔多成100萬份啊！老實講唔係吹水。因為點解？好多人攞到財運，亦好多人攞到佢心想要嘅嘢，你明白冇？得心應手。因為咧，佢裏邊咧有好多法寶，有20幾種法寶，後邊佢係咁樣嘅，但係大家睇唔清楚嘛。但係佢有一個墓錢嘅喎，但係咧我陣間我開俾大家睇下呢個入邊啊，好唔好啊？咁樣咧，呢個咧墓錢咧就係財神爺嘅墓錢，同埋佢嘅利是封。呢個墓錢放喺你嘅銀包要記住喎。呢個咧 expire date only 1 year only 1年啫，即係新嘅馬年裏邊用嘅呢個墓錢咧係有分嘅，唔一樣嘅嘢，所以大家要搞清楚。所以咧呢個咧五路財神嚟講咧，我俾大家睇下先嚇。咁樣2025年、2024年、2023年咧做3年咧，都係我有買呢個財神福包賣到爆廠。今年咧好特別咯喎，哇！睇唔睇到啊？係咪好多靚嘢喺入邊咧？有水庫，有天庫，有地庫喎，借錢俾你嘅喎，同財神借錢，財神開庫，保你滿天下，大把銀兩用，大把銀紙用。靚仔冇靚啊嚇！呢個咧，我點解叫你燒呢個財神包裹咧？呢個包裹咧，呢個福包咧，係專科同財神借錢嘅喎。你哋要同財神借庫啊！你哋一定要用佢，唔用就死蠢。老實講，我咧靜雞雞話俾你聽，我啲朋友咧，我啲 fans 啊好多啊，好熟嗰啲啊，佢哋攞嚟用。哇！又攞到財咧！嗰日我咪同你講嘅，有個 fans 攞到100幾千嘛，啱冇先？佢就用咗呢樣嘢，我叫佢試咗先，仲未推出市場㗎。哇！有一個咧就中咗200幾，有一個中咗30幾千，一個咧就中咗45千，有一個咧就中咗3000幾。Andy 嚟嘅，佢開心，佢講一世人未中過標。咁佢用咗呢個咧財神福包嚟講咧，真係好好用，因為咧呢個咧可以招咩咧？去招呢個18方嘅陰陽貴人，又可以幫到你，自己行好運幫助到，同埋咧招18方財神咧貴人咧自己快興喎。呢個咧有3宮嘅錢庫成日常換，本命嘅財富又係常換嘅，所以咧呢個咧3官咧有金木水火土嘅財富等嚟開俾你，同埋呢個係乾坤開運10地5行。寶庫與興旺，招財貴錢，富貴錢嚟嘅呢個，所以講咧呢個咧佢招財好緊要，佢有佢嘅靈喺度嘅，所以咧佢入邊嘅福包裏邊咧，佢有咁多種嘢㗎，睇唔睇到？嗱，好清楚啦，入邊呢啲樣樣係幫你揾錢，俾錢你使，係幫你俾錢你使，你同財神借庫，裏邊有5路財神嘅。咁樣咧，我就解釋俾你聽啊！嚟啦喂，咁樣嘅咧，呢個墓錢咧係好重要嘅一個墓錢，呢個就墓錢啦，袋喺你嘅銀包啊！墓錢咧係代表咧源頭之財，而且好似自己命裏開始咧原始嘅財富係俾你嘅，用嚟咧穩住你嘅根基，補翻咧先天性嘅上天欠你嘅財運。去賜俾你，所以呢個咧，哇！呢個墓錢真係好好用噶，所以咧爭你嘅咧去還俾你，
你冇去借俾你，但係咧去還咧，又隨你嘅意，一個意思喺金融天嗰度可以還咗去就得啦。亦可以喺出邊還你中意嘅，少少無區嘅。所以咧，俾你做生意啊，同埋打工嘅人啊，唔會咁容易破財同埋漏財，俾你容易揾到財嘅意思。呢個墓錢嘅功效就係咁樣啦。所以咧，呢個咧適合咧錢嚟得快，出得慢，佢可以幫到你。有啲呢度嚟個錢就未出啦。同埋咧，成日咧人哋拖欠你嘅女嘅人啊，你代咗佢啊，佢可能會還錢翻俾你嘅。但係用嚟堅固同埋守財嘅，堅固你嘅財運。所以個墓錢嘅紅包袋咧都有講究嘅喎，12生肖呢個喎。呢個咧佢係所有個墓錢咧，佢咧即係講將個錢嘅力量啊，去幫你個墓錢裝好佢，堅固袋喺你嘅身邊，而且咧有幫助咧聚財。讓你嘅財氣，甚至乎咧俾個錢咧滾滾來銀紙陸續嚟嘅意思。所以咧唔容易咧一下就使晒嘅錢，去幫你守財守錢嘅。所以講咧係適合咧你放喺你個包包，放喺你嘅櫃桶，做生意放櫃桶，亦可以放喺夾萬都係得嘅。保險箱咧我嚟講咧，所以個墓錢嚟講咧係好注重嘅呢兩樣嘢。大家要認住佢啦，呢樣嘢係送俾你哋㗎，記得啦。我中意你哋袋多錢啊！如果唔係我唔出名啊，你哋有效果我咪出名咯，係咪先？所以講咧，佢入邊咧佢好多寶物喎。佢入邊咧仲有一張財神紙啊！嗱，呢張財神紙，但係你唔好再睇啲財神紙攞嚟黐喎，呢個都要化咗佢喎，一齊化。你唔化財神收唔到你嘅 order， 你知嘛？唔好黐屋企。佢裏邊咧呢個包裹裏邊咧，呢個福包裏邊咧，呢個就可以黐你嘅屋企。但係呢一張咧，佢喺入邊嘅，包括喺入邊嘅。呢個我攞火化咗佢，即係燒咗之後咧，去化一陣青煙白煙，升俾 Hello 財神 Money King， 你睇到我冇啊？啲意思係咁樣嘅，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幫助你嘅。所以呢個咧呢一張咧，你咧就唔好燒啦，黐喺你屋企啊，邊度都得。大門口上邊，門口嘅後邊，廳嗰度都得，黐廚房前邊又得，後邊又得，後門嗰度又得，向翻入廚房又得，黐你房間門嘅入邊門又得，向住你又得，你嘅寫字台向住你都得。所以呢個5路財神嚟嘅呢個，就放1年啦 ，expire 一啲 only 1 year。呢個係放明年2026年嘅，2027年嘅財神紙又唔係咁樣噶啦，又分開噶啦，因為每年嘅財神都會換嘅，我同你講。所以咧呢度咧佢裏邊咧有呢張紙咧，你一定要燒埋去，唔好講唔燒，咪爭啲嘅中標，大家要明白啊嚇！所以咧我想俾大家知道，佢裏邊咧有好多樣嘢嘅，我讀俾大家聽下嚇。佢裏邊咧有賜財金天金，有聽過冇啊？同埋咧呢個財富小滿金，財神小滿金，丁財兩旺發達錢，攝財神金。財神金7彩子，同埋彩色3寶貴人符，甚至乎燙金4色貴人符，仲有喜旺發財金，財神中金，甚至乎旺財中金，乾坤開運10帝5行寶庫，興旺招財富貴錢，就係呢張最大張呢張啦，甚至乎咧全金天金。賺大錢天金，綠馬扶持剪接貴人子貴人符，同埋綠馬貴人咧又係綠色嘅貴人同埋紅色嘅貴人符，同埋有求必應嘅黃澤寶財寶啦，甚至會有紅色嘅九龍袍，就係財神衣咯喎，仲有一個咧5路財神海報啦。甚至乎仲有日日行好運燙金嘅貴人符，同埋最大財頭先嗰張紙你一定要化咗佢同埋有求必應嘅金，同埋丁財兩旺咧嘅寶庫喺入邊。所以咧呢個咧坦白講咧係好好用嘅呢個接財神，一年到晚都要用到佢喎。
過冬啊，冬大過年啊，你都要用到佢喎，要記得咯喎。過年啊少唔到㗎，連續15日你都用佢，過年日日用，錢我係嫌多嘅，所以咧呢樣嘢咧，佢幫你主打咧呢個財金金咧嚟講咧，天賜之財，而且咧幫助貴人俾單你，長輩俾機會你，朋友俾機會你 ，partner 俾機會你，上司欣賞你、認識你，加工錢俾你，你可以做銷售啊，做業務，做咩生意，做咩工作都好啊，同埋靠獎金維持嘅人，佢都幫到你，甚至乎咧幫助你容易開單啊、中標啊，同埋多攞獎勵啊，佢可以幫到你嘅喎。所以亦可以咧求橫財嘅機會都係用到佢，正財、橫財、偏財我哋用到佢，開運、補運行大運我用到佢。所以講咧，佢偏財嘅機會咧，佢會正財為主，偏財咧就係幫助你，佢可以幫助到你。所以咧，呢個財富小滿金嚟講咧，佢係一步一步將個財富填滿俾你嘅，佢咧慢慢來俾你有時佢好快俾你嘅。所以講咧，你要穩穩嚟，穩定，唔好兩頭揈仲有適合咧，你哋做乜嘢都好，佢仲可以幫你打你嘅根基、你嘅基礎、你嘅創業，同埋成日換工作嘅人咧，佢都幫到你嘅，而且咧幫你咧升職加薪，財源慢慢見到喺你嘅眼前所以咧呢樣嘢嚟講咧，成日亦可以幫你日日有錢嚟，唔會斷水你明白冇即係唔會講唔夠錢使，而且生活咧開銷咧比較順暢仲有一個財神小滿金嚟講咧，將個財神嘅能量咧加落呢個小滿金嗰度俾你燒咗之後咧，就等於財神咧慢慢幫你填補你嘅財富俾你啦所以咧將呢個財神咧呢樣嘢咧就連續咧俾你周不時有入息有收入，而且長期嘅生意、長期嘅顧客咧，佢都會幫助到你倒翻轉頭嘅所以我哋講穩打穩紮，你明白冇？累積你嘅資產，唔好俾你嘅財運一味高一味低咁樣，有高冇低。所以仲有一個丁財兩旺發財錢咧，丁咧係代表家人、男仔啦、員工屋企人男主人財運咧係代表錢財嘅意思，係人氣、財氣一齊旺。加埋咧仲有適合家庭團隊店面鋪頭做生意嘅人用嚟咧即係講旺你嘅家運，旺你嘅鋪頭，同埋開門做生意開市初四你哋一定要用開市過年我用唔好少咗佢開門做生意一年到尾都旺到尾都有錢收係靠佢老實講記得嗰張財神紙我燒咗佢記住入邊有張財神紙，呢張我燒咗佢快咗佢。但係呢張你唔好燒呢張黐喺屋企黐喺你嘅鋪頭記得唔好搞錯唔好擺烏龍所以咧呢樣嘢咧就係衝旺嘅財神，衝旺嘅財運，增加進帳，而且咧佢偏重係咩咧？就係賺錢嘅能力好強俾你嘅，而且咧你覺得你個運氣咧算得係即係講係麻麻地咧，唔夠理想，佢就幫你夠理想啦。收入咧唔夠穩定，佢幫你穩定，佢幫助到你，而且咧提升你嘅成交率好高，而且咧生意額工作嘅入息等錢自動有一條路速落嚟你嘅袋所以講咧，仲有一個財神中金嚟講咧，佢仲可以直接接到財神嘅能量，即係講 friend 過打 band 嘛。咁樣咧請財神嚟求護財保護你嘅財運招財俾你甚至乎咧你做咩行業咩身份都好咧，你要多多財路多多機會，你就要用到去啦，要記住啦OK 所以咧好就是過年開市開張你用到去噶咯開運你都係用到去嘅唔笑得仲有一個咧就係講咧喜旺發財財神金嚟講咧，就將你結合嘅喜事同埋財氣主打喜事大財嘅意思聽過冇有喜就有財財裏邊都有喜事嘅意思，
所以講咧適合啊結婚啊、生仔啊、搬屋啊、開分行啊，甚至乎啊升職加薪喜慶嘅人啊、生日嘅人啊都可以用佢嘅，要記住咯喎。所以咧仲有一個咧就亂金四色貴人符，有4種唔同嘅貴人符集合埋一齊，所以講咧對應四方嘅貴人，而且咧唔同嘅領域嘅幫手，佢都幫到你揼掂。所以有助於啊做生意又好、事業又好、感情又好、人物又好咧，佢可以幫到你應對嘅人。仲有成日俾人哋誤會啊、一時冇人幫手啊、做事孤軍作戰嘅人啊，或者我哋需要人出手幫手你咧，你就用佢啦，記得接財神呢個要記住，你可以有咁嘅功效，所以大家要記得。仲有一個咧叫做彩色三喜貴人符，三喜貴人符主打嘅係喜事相通、喜事相隨、貴人相助嘅意思。尤其是咧嗰啲衝嗰啲事業啊、衝考試啊、專衝啲升職加薪嘅人幫助你，同埋專衝嗰啲投資嘅項目咧，佢會幫到你嘅。所以你要記得，佢會推你一把，唔需要功虧一簣嘅意思。所以咧呢樣嘢咧，佢好有佢嘅效果嘅喎。但係咧，仲有裏邊嘅咧，佢仲有一個咧叫做財神金七彩子，又好勁嘅喎。咁樣咧，呢個代表咧好多方面啊，好多路數八達通條條路都通，同埋好多顏色都幫助到你嘅喎。咩嘢色都啱你，有啲人講又唔啱呢樣顏色，又啱呢樣顏色，你樣樣顏色都幫到你，同埋有你個福報，同埋有你個財路。仲有攞嚟許願都得，呢個可以許願㗎。許完咗願咧，你就攞火化咗佢。不過呢張唔好化，呢張收喺度，黐喺你嘅office台、白天皮或者屋企或者門口上邊向入屋記得向入屋聽嗰度都得。所以講咧，佢代表咧好多咧許咗願咧，求你心願達成嘅意思。而且咧，不論係事業、財運、感情都好啊，或者家宅平安啦，佢都可以幫到你。總之咧，你記得講你嘅名就得㗎啦。OK， 仲有一個接財神嘅金，專門用嚟咧迎接財神咧入屋要入位、入店、入你個鋪頭嘅金紙嚟嘅，嗰一張喺入邊㗎啦。仲有適合咧，唔理初一十五都可以用，平時都可以用，一年到晚都可以用嘅呢樣嘢。要記住開工咧用佢就最好啦。做生意所以買多幾份，因為呢樣嘢咧唔係年即是講。都有出，係過年前面出嘅啫喎。過咗年咧，如果係保單咧，我會保，睇下點樣，好唔好？所以咧，仲有咧，佢嘅功效咧係打開你嘅財富之門，而且咧請財神咧日日喺你屋企坐啦，唔好走啊！呢樣嘢可以幫到你拉攏嘅財神嘅。所以咧財運咧，如果係講好多人一入嚟就走，一入嚟走係咩原因咧？原來係缺少一個運，我哋就幫財神借運。借庫嘅意思，所以咧仲有一個乾坤咧，開基十帝五金比個寶金嚟講咧，天時地利人和同埋十良十旺，你明白冇錯？五行嘅寶庫嘅概念嚟嘅喎，而且咧主要打開天庫借地庫，打開天庫借地庫嘅意思，所以講咧呢樣嘢嚟講咧，彌補我哋先天性欠嘅債咧，我哋還俾佢先，第一先。第二嚟講咧，化解咧，我哋業障中嘅財運阻塞我哋用到呢樣嘢嚟幫你化解記得化解呢樣嘢記得喎有寫明㗎，所以咧大家要記住仲有咧結合咧有好多成日財富爭錢唔夠錢銀行唔夠鐳褲袋冇錢銀包冇錢佢都可以幫你扭轉乾坤，俾你財富滿滿。所以仲有一個咧，呢個全金天金嚟講咧，係即是講象徵咧係滿滿嘅金銀，沒有缺角，沒有缺水嘅意思代表財源圓滿俾你嘅。所以用嚟咧整體嘅財運事業、家庭、經濟全面提升俾你。所以咧適合咧你哋咧最緊要咧最緊要用佢啦，要記住咯喎，OK， 大家明白，因為佢又有冇錢喺度
呢個墓前咧特別唔同嘅五路財神啊，八方來財啊，呢個財神呢樣嘢係靚嘢嚟㗎，呢個嗱呢個同頭先嗰張唔同嘅，呢張係好特別嘅，我不如俾呢張你啦，呢張靚啲啊，就呢張啦，個墓前就呢張啦，頭先嗰張放大樣嘢換咗去，幫我換咗去，換呢個俾你哋好啲，五路財神好啲因為呢樣嘢比較實際啲，我中意呢個認字呢個清楚冇？呢個墓前認呢個，頭先嗰個唔要，放喺第度用呢個就呢個，因為佢就愛錢啊，冇錢啊，冇水啊，白行船啊，就呢個，所以講咧賺大錢嘅天金嚟講咧，好直接咧幫你咧揾大單嘅生意、大項目啊、大盈利啊，佢可以幫到你嘅，大生意可以幫到你嘅，適合做生意嘅人咧揾一大合作啊，嗰啲嘢都幫助到你，同埋綠馬扶持咧。呢個剪紙貴人符嚟講咧，綠馬象徵行動力強、跑得快嘅貴人嚟幫你。第二幫助你喺事業咧，同埋咧遇到咧願意帶你起飛嘅人，肯提拔你嘅人去幫助到你。呢個綠馬嘅效果，而且適合後生仔、創業者、銷售員、業務員同埋有求必應同埋有人俾機會你。同埋有人領路帶路幫你行，再落嚟咧就係呢個貴人綠馬嚟講咧又唔同啦，剪接貴人符咧係比一張更加強嘅貴人德等級嚟幫助你，而且咧嚟講咧係身份地位比較高啲而且咧會資訊更多嘅貴人協助你㗎，因為人物關係啦，幫助你咧對接到有權有勢有資金嘅貴人。協助你啦，加速你嘅事業嘅成長，而且咧你做大項目資金人物後台嘅人咧，去裏邊入邊嘅嘢幫你推動，你燒咗佢就會幫你啦。仲有一樣嘢就係叫做有求必應旺財寶咁樣咧財寶咧係俾神明嘅寶物，而且咧主打咧係叫做有求必應嘅，事事有回向嘅意思，咁樣可以用嚟咧第一健康啦，幫到你健康啦。平安啦，幫助到你感情啦，幫助到你嘅事業啦，幫助到你嘅學業啦。總之呢個項目好多同埋幫助你嘅願望咧，佢都會幫助到你嘅。呢個財神紙咁好用財神包裹。所以我仲有一樣嘢，丁財兩旺旺福寶，呢個咧係專科咧係幫你嘅家庭同埋你嘅財運同時提升。而且咧有鋪頭有家庭嘅人有團隊想要人丁興旺嘅人嚟講咧，家宅安寧收入穩上升嘅人咧，你就一定要用到佢啦。所以咧佢嘅聚集係象徵係福祿壽丁財一齊入門俾你嘅，所以呢樣嘢係好好用嘅。仲有一個咧財神金花紙咁財神金花紙佢嘅功效係乜嘢咧？佢攞嚟供奉同埋謝恩，同埋加深你與神嘅緣分，財神嘅緣分同你拉近啲嘅意思，有助於成日得到財神嘅照顧，財運不斷，唔會斷，一味嚟嘅財運俾你嘅。所以咧適合咧初一十五都可以燒，平時都可以燒記得增長你長期財神緣。就全靠佢啦。仲有一樣嘢就係講最大財財神嘢加個海寶金紙就係呢個啦。你哋記得一定要化咗佢化咗佢記得呢張，化咗佢呢張呢張好重要嘅呢張紙，你唔化財神收唔到。呢樣嘢咧係叫做咧可以即是講供養供奉嘅意思。你明話養住個財神，你就一定要燒呢個賺大財賺大錢最大財嘅意思呢樣嘢咧黐喺辦公室鋪頭收銀機後邊同埋咧真係呢個咧仲比較好呢個咧係一個陣嚟嘅，財運嘅陣你燒咗佢財運就落嚟，因為有兩邊有經文睇到冇？嗱呢個係經文嘅，睇唔睇到？呢個係經文嘅，睇唔睇到睇到呢度係經文嘅咧，左右兩邊有經文嘅，所以一定係化咗佢嘅。仲有每一人咧，佢仲可以幫你日日行好運，
日日有貴人照顧你，入邊都有嘅喎，呢個符喎，貴人符喎，適合你自己啊，好似有啲挫折啊，去幫你扭轉乾坤，仲有衰時連連啊，去幫你化咗去，一年到晚啊都棘字啊，唔上唔落啊，佢都幫你化咗去嘅。所以咧，將嗰啲唔好嘅運氣係幫你拎走去，咁樣咧阻力咧化開啊，同埋幫你每日咧比較做嘢順利啊，做事會比較好容易，亦人哋唔會為難你，佢都可以幫你化解嘅。呢一個啦，呢一個財神招接啦，我俾大家知道先。所以咧，仲有一個五路財神嘅海報嚟講咧，就係呢個海報啦，睇到冇啊？呢個啦。呢個好重要啊！黐喺屋企啊，黐喺廳嗰度啊。今年嘅財位喺邊度啦？喺咩方向啊？2026年嘅財運喺咩方向？你哋知唔知啊？知唔知啊？前一段同你講啊。哎呀，咁呢個五路財神呢樣嘢咧，佢代表東南西北中五方嘅財神，有正財嘅財神，有偏財嘅財神，有橫財嘅財神，一齊幫你嘅。所以呢個一年到晚都會幫你嘅，而且咧你黐喺鋪頭屋企啊，都係好好嘅。所以呢個叫做多元化嘅。你知今年嘅財神啊，主要嘅財神係咩位啊？知唔知啊？係東方啊，係正財啊，東方啊。2026年正財位喺東方，偏財喺邊度啊？橫財喺邊度啊？正北方咯，北方咯，明白冇啊？記得啊，正東方係正財位啊，正北方係偏財位啊，要注意下啊！我同你講啊，所以啊，你哋嘅財神紙唔好黐響出邊啊，向翻入嚟啊，要記得啊，就呢個啦，記住啊，唔好死出啊！所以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叫做紅色九龍袍啊，就係財神嘅衫啊！一時咧，我哋同財神借庫咧，我哋要俾啲好嘢佢啊嘛，送件衫俾佢一個，即係有送禮啊嘛，咁佢咪俾你大禮咯。咁樣咧，九龍咧係象徵咧自尊同埋權威，掌管咧財局嘅，而且咧紅色主打係大旺，第二就係喜慶啦，第三咧能量增加強。所以用嚟加持成個財神嘅陣咧嘅氣場咧就唔少到去啦。所以咧你咧等你個財運有主導權啊，而且咧不容易俾人哋拉住走啊，走財破財啊，唔會啊。所以適合你哋每個12生肖嘅人用嘅。仲有呢樣嘢咧，佢本身咧佢哋有寫明嘅喎，有地庫、有天庫、有水庫啊，睇到冇啊？睇唔睇到啊？點解咧？咁我就解釋俾大家聽啦。呢個咧好勁嘅，呢個咧賜財金，但金嚟講咧係好勁嘅。咁樣咧，我咧就會俾你帶嚟呢個水庫嚟講咧。我今日講水庫俾你聽先啊。水庫嘅意思代表咧現金流動嘅現金比較多，跟嚟容易攞到錢，同埋人流、同埋訂單流、同埋資源嘅流程都會幫到你。呢個就係水庫嘅代表啦喎，咁啊財庫咧小滿金嚟講亦係幫你好大嘅，仲有天庫嚟講咧係保你嘅命庫，一時我嚟講命水生成整定，咁你命水生成你用去嘛，你咁啱睇到呢個視頻，你用到去嘛，係咪叫命水？咁你用咗個福品你好，係咪命水？咁你用咗個福品唔好，咪證明你唔夠誠心咯。你要誠心，你要信佢啊嘛！你唔係信我，信者得救啊嘛！有冇聽過啫？係咪先？咪耶穌話打救你咯 ，OK？所以講咧，財神打救你啊嘛，最緊要啊嘛，唔係耶穌啊嘛。所以你一定係用到去啊嘛，大佬，係咪先？咁個天庫咧，佢咧祈天賜福俾你，保先天職不足money不足缺少咗鈣質你哋咪用去咯，老細用去呢5條友好勁噶，財神嚟㗎，我個老友嚟㗎，呢5條友好 friend 嘅財神爺嚟㗎，呢5個哥哥好勁㗎，冇去我都冇今日㗎，老實講。所以講咧，我買車都好財神一定跟住你喎。有好多我 fans 同我去睇車咧，喂師傅做咩你身邊
氣住個財神啫。我係咪㗎？你睇到咩？如果我睇到，跟住睇到太上老君啊，你又俾你睇到，真嘅有好多次係咁樣喎。因為我買嘢啊，我買屋都好啊，買樓都好，買鋪頭啊，佢哋見到太上老君喺度，同我一齊睇鋪頭睇屋，係啱唔啱？我順便問我師傅嘛，因為我師傅成日經我身邊嘅，好多人睇到，好多我 fans 佢就眼睇到嘢。咁樣咧，我買嘢咧需要買到啲重型嘅嘢啊，或者輕型嘅嘢咧，財神爺就會出現。但係出現佢唔係每次都係嗰個財神嚟喎，真係㗎！我買咁多嘢都好啊，佢唔係同一個財神，一時會同一個財神，因為佢負責出錢啊嘛。好用啊呢個，你用呢個，你用呢個，真係用呢個，你用佢。所以咧，呢樣嘢咧係叫做旺財啊！你明白嘛？天庫嘅意思即係保你嘅氣場啊，保你嘅機會，保你嘅運勢啊，失去啊，去幫你補翻嚟，呢個就天庫啦。所以好多人唔明白㗎。咁樣地庫係用嘅係咩咧？地庫就巴閉咯，人哋家庭嘅財富唔夠啊，去保你嘅家庭嘅財富，補滿俾你。店面嘅財富啊，鋪頭嘅財富唔夠多，去補俾你。而且公司嘅財富唔夠大，去補個財富俾你，俾你生意好。仲有啊，仲可以啊，同祖先借庫啊！祖先已經得到輪迴，佢咪去幫你咯？就係祖先好，子孫會更加旺啊嘛，係咪先？所以大家要記得呢樣嘢咧係叫做有求必應嘅，所以大家要記住呢個咧係一次性幫你打通任督二脈啊！所以打通天庫、地庫、水庫，等你直接向財神借錢而且錢嚟得快、穩定、不斷，呢樣嘢就係你哋要噶啦。好啦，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個為止啦，記得啦，過冬又嚟咗啦，過冬都係用去啊，唔好少啊，接財神都用去，初一到15你都係用去，日日用去，你明白冇？過冬大過年啊，我用去記得喎，1月1號啊。何無就係過年你都可以用去啊！你明白冇啊？聖誕節都可以用去㗎西方國家做咩唔得啫？我哋都食西餐啦，每日食中餐啊嘛，大佬。你係錢冇分界限，有錢就得㗎啦。你哋要錢你就係用去，一人買多幾十包翻屋企啊！冇買1-2包，冇咁蠢。聽我講，1年到晚都可以用一個月頭用2包咯，你買10零包咯，又唔係貴，平到死，經濟又實惠。所以記得係金龍軒購買啊，撳金龍軒購買，或者上 GTK 嘅 App 嗰度購買，網上購買，記得咯喎。好啦，喺度祝大家恭喜發財，財源滾滾來啊！拜拜。